嗱，有乜分別？嗱，第一個就係你首先，第二出腳跟住打落去。呢個個腳步咧，你會覺得嚴重啲，因為你腳係你起咗手啦，你就係兩隻腳嘅啫，你腳出咗。好啦，我教嗰就係咧出咗先起手，跟住隻腳先做翻腳，即係腳手腳。好大家嘅。因為你諗下，你走人，你個都會慘。你唔會，我係睇到佢出手，係咪？跟住衝埋嚟斬佢，係咪？咁喂，咁啊係要即係想斬佢啦。即係等於我想打你，我一定係打你咁樣係咪先？你知道我想打你，因為我想打你。好啦，我咧就等人出手啊！我仲未喐手，因為你嗰度先至。即係我失埋咗，我先起手斬，就唔係攞個刀好入嚟咧。即係最尾個下先。係啦，而且你大人嘅訓練，你亦都係要訓練呢樣嘢，你亦都係要入身先養得，就唔係話咧起手入身打。所以我就想你哋教一，我如果都唔喐，出咗步先，好似線咁樣，跟住起手。打賽得唔得？好啦，嗱，打兩個嘅話，睇住我起手又係成度見到都成，係咪？好啦，你話喂，我點擋咗佢嚟？我點擋咗佢嚟？睇你有信心，進上進出一個搞掂㗎要。得唔得？記住一個冧。咁咧，先會有啲先，得到咩係得到咧？落咗去嗱，唔係。基本嘅你嘅動作要好標準。我嚟咁樣先。有去睇。我嚟。我哋咧幾廿歲想情緣咧。我嚟。唔係話，因為唔係一條鬥快。我哋冇必要。佢哋出咗快唔緊要，佢哋都。而係咧，因為咧，你諗下，如果大家你將把刀翻上呢度，再出，你都就出，你係要耷咗落嚟，再翻上度先出。所以咧，我哋四度夠啦，唔需要多，4度左額頭對出位。4度，跟住就打出去，咩住，呢手，呢手，